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Jo 周碧嘉，而我身邊呢位咧就係德國寶嘅阿 Roy 啊。大家好。阿 Roy 你好啊，咁我知道咧德國寶有好多唔同嘅產品嘅喎，不如逐一同我哋介紹下。好啊，嗱，咁我哋今次會展咧有好多重點嘅產品推介嘅，有呢個升降衣架啦，啱晒我哋嘅老友記用，撳個掣就可以自由升降咧，收衫晾衫，唔使再擒高擒低噶啦。好啦，大家再過嚟隔離呢邊望下啦。係啦，嗱，係咪見到一個地下污糟咗嘅場景咧？咁其實係一個拖地吸塵機嚟嘅。咁咧平時拖地咧，你咪又要攞地拖，又要攞水桶嘅。如果咁污糟嘅情況之下，而家唔需要噶啦，撳個掣只需要10零秒咧，就可以。都得嘅喎。係啊，乾濕一齊做晒。哇，好方便啊！一剔過搞掂噶啦。咁咪一個掣可以做晒所有嘅嘢咯。係啦，非常之方便。呢個非常好，呢個。因為太多產品，我哋就睇埋下一件啦。好啊。係啦。嗱，下一件就係我哋其中一個王牌產品，係啦，王牌產品，咁咧佢就可以做到一啲打魚湯啊，連啲骨都可以飲埋落肚，咁啊啱晒我哋啲老友記嘅高鈣。非常方便，呢個都係。除咗呢啲產品之外咧，我哋仲有好多唔同嘅會場優惠嘅喎。哦，有咩優惠咧？係啦，嗱，可以大家望下，嗱，我哋咧除咗有頭先所講啦，我哋有啲暖菜板啦，亦都有我哋嘅 RO 水機啦，係啦，又有一啲季節性嘅產品，有移動冷氣啊、水冷扇啊、風扇都有嘅。哇！即係越嚟越高科技啊！而家家品都冇錯，咁仲有一啲蒸焗爐啊、電飯煲啊，呢啲全部都好適合大家嘅家庭去使用嘅。哇！即係咁多優惠，大家快啲嚟德國寶睇下邊樣啱心水啦！就係 Hall 3GF。